早晨啊，大家。大家好，今日我哋做咩？我哋講咩？我哋傾嘅話題就係關乎華人教會同埋西人教會嘅差別同埋唔同嘅地方啊。講下自己經歷啦。好啊，好啊，你咁我係咯，其實我嚟加拿大嗰陣時，我7歲，咁7歲移民嚟加拿大，阿媽帶我同我細妹嚟啦。咁我第一間教會其實唔係基督教教會，係天主教教會，因為我阿嫲係一個過身之前係一個虔誠嘅天主教徒。咁第一個教會係西人教會啦，咁第二個教會先係一個比較人數低啲嘅40至50個華人嘅浸信會類係咯嘅教會啦。咁之後嘅教會都係華人教會，咁我嗰間教會就開始參與牧養事工、福音事工啦。咁係咯，跟住之後先喺西人教會侍奉過，咁所以有唔同嘅經歷。咁 Toby 都係嘅，我覺得喺呢方面呢，可能我哋可以分享我哋嘅經歷同埋嘅感想啦，可能對大家都有幫助，係咯。點解我唔知你之前有返天主教嘅教會？係啊，但係呢個喺邊度嘅？呢個喺我哋住大溫哥華啦。咁大溫哥華我嗰個 suburb 即係嗰個城市嘅地方叫 North Delta，咁係 Delta 哦，OK。一間天主教教會嘅。咁但係佢侍奉當然都係英文嘅。全部都係西人嚟嘅。哦佢嗰陣時嘅 North Delta 其實大多數都係西人，咁而家就少少唔同，因為越嚟越多嘅印度人移民咗過嚟，咁喺嗰邊居住。好，咁我又講下我嘅旅程啦。咁我之前都係香港出世嘅，移民咗加拿大就1歲，咁喺呢度都返華人教會嘅。之後6歲去咗泰國呢，就嗰邊都係有華人教會嘅，就原來成個曼谷係唯一有一間華人教會，就喺嗰間。咁我哋而家呢？而家係咪有而家多啊？仍然都係都係一間啊？都係一間。應該係啦，我唔係好清楚啦，佢 OK 有咩改變。但係我爸爸媽媽，我哋佢哋之後再翻泰國之後，都係翻嗰間教會嘅喺曼谷裏邊。咁所以自細我都係跟媽咪爹哋翻教會，咁所以都係聽中文堂嘅，聽中文堂嘅崇拜嘅講道咁樣，跟住自己主日學啊，全部啲朋友都係講廣東話嘅。咁去到香港就繼續啦，都係華人教會。泰國再去翻香港。係啊，因為讀泰國就住由我5歲至9歲咁樣嘅，差唔多。咁 9歲就翻咗香港，香港就由9歲至到14歲，咁就住咗4、5年咁樣。OK。咁嗰段時間又係全部都係香港朋友，香港嘅團契咁樣去 camping 咁嘅，全部都係講廣東話嘅。咁直至到14歲翻嚟加拿大呢邊呢，我先第一次聽英文堂嘅崇拜。但係唔知點解我冇覺得佢。但係英文堂係喺華人教會嘅英文堂，都係啦，即係唔係西人教會係啦。嘅。呢度華人嘅教會係一間好細嘅教會，英文堂我諗少過100人咁啦，都算嚟多咁。係嘛？係啊佢又有中英堂咁樣咁係啦。咁呢啲就係我嘅經驗啦。咁你第一次翻個西人教會係幾多歲啊？再係14歲嗰陣時啦。西人教會喎，係咪啊？唔係咁我之後即係成年咗之後係先啊，係咪啊？明白。咁我去咗18歲之後，唔係20歲嘅時候就離開咗教會嘅。咁就完全冇翻啦，我都唔覺得自己係基督徒啊嗰段時間。跟住去到25歲先啱啱翻教會。嗰陣就翻完全真係英文嘅教會啦。咁其實都有好多係相似嘅，有啲唔同，但係崇拜嘅即係都好熟悉啦。因為之前就算唔係自己翻教會嘅崇拜，可能上網聽道嗰啲，其實佢嘅次序都係差唔多嘅。咁都有上網聽講道咁樣，都係英文嘅，咁所以都熟悉咯。咁跟住去到我諗差唔多30歲啊，先開始轉翻去一間細嘅華人教會，都係中英堂。咁而家係翻英文堂，因為我主要都係講英文，所以廣東話都係冇咁方便。咁你覺得你自己個人，你喺一間西人教會有加拿大人啦、
多元文化嘅人啦嘅環境比較自在啊？即係喺華人教會，你覺得比較自在啦？華人教會會唔會特別自在啊？因為其實咧，之前我離開咗教會之後咧，跟住翻教會，我其實都有意思想翻一間係冇咁親切嘅。我特登想揾一間係好大，係唔使同人傾偈，有些少距離，亦都去到你可以坐低自己聽自己走，係冇人同你打招呼嘅。我情願冇人同我打招呼。咁我覺得係咁樣先係叫舒服咯。咁我覺得好得意，其實而家我有好幾個朋友都有考慮翻教會，佢哋都好注重冇人同佢打招呼，好出奇嘅。但係就反而變咗，因為我嗰陣時嘅屬靈嘅境界，就覺得咁樣先係舒服咯，唔想同人傾偈。呢一點我覺得比較有趣，因為我喺一間西人教會牧會嗰陣時，我都係發覺不少華人係為咗嗰個原因去參加一個西人教會。華人都因為佢啲華人係即係喺啲 Chinese Canadian Church，所以即係你即係佢哋心諗冇人識講廣東話嘅，咁所以或者唔係一定唔識講，因為嗰間教會係比較巨大啲，即係幾千個人啦，咁都係有中文事工，即係廣東話事工、普通話事工所以唔係冇華人嘅意思，係因為嗰個環境主要嘅文化唔係華人嘅文化。OK，或者可能即係人數多到根本佢人哋唔會留意到你。咁但係咁樣反而先會覺得舒服。舒適或者冇壓力咯。我唔知話即係舒服，因為舒服嘅定義好似係覺得即係點講呢？即係能夠完全表達自己啊，或者喺文化上即係你都知道係點樣即係同人交流啊但係舒適或者覺得冇壓力係因為可能背景離開以前嘅環教，可能有啲某些嘅事發生咗之後，又唔想提出嚟，又唔想講咁我作為一個比較西化嘅傳道人呢，咁我就直接問下佢：你背景係點？佢又唔想問，好唔好意思，我知道佢好似唔係即係有個比較 awkward嘅一個交流咯。情願你唔知道係啦，咁西人教會係都唔會多問啊。咁所以佢唔多問，反而對於嗰個人嚟講，佢覺得即係冇壓力咯。咁所以，但不過因為我覺得華人教會有一個好處，華人基督徒同埋華人教會嘅好處就係我哋嗰個 religious practice，即係我哋參加教會嗰個習慣呢，係真係屬於我哋即係我哋身份裏邊好深刻嘅地方。咁所以換句話講，譬如同一個西方人嚟講咧，有啲西方人咧可能喺教會長大之後，佢離開教會，即係離開信仰。但係華人咧係好難可以做得即係做到咁極端。佢可能會話：OK， 而家我同神嘅關係可能唔係咁親密，但係我覺得返教會都要返嘅，因為慣咗返教會10、20、30幾年，唔可以唔返教會，或者係咯。即咁嘅意思咯。即使以前可能喺教會度受傷，受傷害過，咁係咯，有啲創傷啊乜，但係佢都會覺得點可以唔返教會呢？但係西人呢，反而呢會有呢個傾向，佢會覺得我被傷害，我唔單止離開教會，我離開信仰，就 I don't want anything to do with church，就係西方人嘅，就可以係咯。因為我呢啲思想都係我未聽過啦。咁我之前都會諗，即係大部分移民過嚟嘅香港人都想揾翻自己有溫暖嘅感覺。咁所以中國人又好注重即係家庭啊咁樣。咁如果香港翻開教會嘅，都會覺得即係教會係一家人，個個都好親好熟，佢都識咗好耐。咁所以移民過嚟之後，都會想揾翻同一個感受，同埋佢哋崇拜嘅習慣啊，都可以全部揾翻。咁所以我就印象中係通常都中國人都係會特別想翻中文華人教會係啊。咁但係就當然移民再過多幾代嘅時候，就開始有佢自己嘅問題，咁就令到好似之前有啲華人都會好似受傷害之後，都會覺得
仍然想翻教會，但係仲唔想提翻以前嘅事咁樣。咁又難啦。咁如果再翻華人教會就難，因為即係因為有翻嗰個背景，咁人哋遲早都會好奇怪。但係其實都好似好似好傷心咁樣，因為佢係啊，其實佢心裏我覺得佢嘅 preference 咧，其實係真係想揾翻另外一個新嘅家庭。呢一個但係未準備好，所以好似就去咗第二間。我贊同你講。第二間嘅教會，但係佢嗰度都唔係佢嘅最理想嘅地方㗎嘛。唔係啊，嚇佢又冇人，即係好少咗好多朋友變咗。少咗好多朋友，同埋關係上嗰個深度係淺啲咯。係啊，因為我記得以前係咯即係所有教會裏邊嘅 auntie uncle 其實全部都好熟㗎，成日去。係啊，係一齊旅遊啊，成啊，一齊旅遊，一齊去唔同嘅屋企。係露營啊，成係啊，成日食一齊飯，啲仔女又好熟，成日即係平日冇事做就會去朋友，就會去一齊大家屋企就食飯咁樣，咁都好開心嘅其實。有呢種溫暖，咁就好可惜啦，變咗出咗去教會，就係未準備再揾翻第二個群體，係啊，比較悲傷嘅事，係啊，比較悲傷嘅事情嚟嘅，係啊。咁所以都我覺得係咯，都係有呢個矛盾，但係即係都係一個門訓嘅路程同埋功課咯，係咯。咁但係我記得你之前即係講翻大嗰間教會啦，佢其實。以我熟悉，其實佢好多華人嘅喎。係啊，嗰陣時幾多華人，即係華裔嘅人咧，就好難計算到啦。但係如果講緊參加粵語事工同埋廣東國語事工咧，有400幾個咯。你之前喺呢間教會嘅職任係咩？我嗰陣時係喺個事工嘅部門係叫做國際語言事工，即係唔係國際事工。國際事工即係到處跑啦。國際語言事工即係唔同國家嘅語言嘅基督徒弟兄姊妹參加呢個教會，咁佢哋就按照同一個語言或者文化有自己嘅團契同埋查經班咁咯。咁所以我同另外嘅同工應該即係同事啦，咁另外個傳道人一齊喺呢個部門度侍奉咯。之後你都翻呢間大教會係英文嘅，英文為主啊，英文為主係英文為主。其實佢之前係再另外一個語言為主嘅，但係呢個唔德語係德語，德語嚇，德語係啊。咁初嗰陣時係，但係而家跟住你又轉翻去細嘅中文教會，係啊，一段時間係。跟住喺嗰度有幾年啦？接近7年度。7年，跟住之後而家又去翻西人教會，翻西人教會。嗰間又唔算係大教會嚟嘅，唔算因為一堂差唔多一堂總共包括細蚊仔200幾個人到，200幾人咯，係。少過200人，170幾個人。咁我哋可以講下華人教會同西人教會有咩分別呢？好啊，好啊。好多方面都唔同啦，咁我哋講起，譬如一個會員一個 member 係點樣開始喺嗰間教會度參加團契或者侍奉，咁呢個模式都唔同。嗱，舉個好簡單嘅例子，一個喺華人教會，特別係對於年輕人嚟講呢，通常都會有其他弟兄姊妹，特別係 auntie uncle 咧，就問下你，你有冇時間啊？可唔可以參加呢個敬拜團隊啊？或者喺團契幫下手啊？咁有人會主動問你，你係比較被動嘅。但係西人教會係相反，因為西人教會係從一個社會學嘅角度嚟睇咧，或者社會心理學嘅角度嚟睇，就係叫個體主義，即係 individualistic。咁華人嘅文化係集體主義，就係 collectivistic。咁個分別咧就係話，如果係個體主義嘅話，咁西方人係好着重個人嘅空間同埋呢個邊界，呢個 boundaries 嘅意思就係話佢自己嘅諗法就係話，我唔想人哋侵犯我自己個人嘅空間，我唔想人哋咁即係俾我壓力要參加教會嘅咩活動啊、團契啊、查經班啊、侍奉。咁我 ready 嗰陣時，我先同你講。咁所以呢，喺西方教會呢，嗰啲傳道人啊、牧師啊、執事啊又好，即係
團契團長啊，佢哋都會比較respect 你個 boundary，等佢會喺公眾嘅報告嗰陣時就話我哋有啲呢啲團契呢啲 event。呢啲侍奉嘅地方或者崗位，咁你想參加，你即管同我講，但佢唔會主動俾你壓力，就係咁咯。但係咁所以咧，你諗下呢一點咧，就可以解釋到點解一個基督徒如果係一生都喺華人教會長大、侍奉參加之後咧，由於某些嘅情況離開咗華人教會，想參加西人教會，發覺點解咁難？即係融入唔到咧，團契方面又融唔到，侍奉方面融入唔到，點解咧？因為佢咁樣就係被動地想等人哋請佢參加團契、參加侍奉。但其實嗰個西方人就係話想尊重你嘅個人空間，想等你自己。咁咪變咗兩邊都開口，兩邊都唔喐，就係咁咯。咁所以有呢個差別咯，係咯。之一係啊。因為喺中國人華人教會裏邊就有個感覺咧，就係即係我哋大家係一家人，所以應該大家都互相有幫助嘅。咁所以即係就算清潔或者即係所有小事都我哋一齊去做嘅。咁所以就變咗你唔做咧，就好似人哋會請你做啦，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責任喺度，就係我哋自己一家人，就好似喺自己屋企可能會幫手洗碗咁樣，咁所以去到教會都仍然會一齊幫手，即係你做到咩就可以做咩咁樣。跟住再大啲嘅時候，佢哋都會即係覺得你因為另外一個分別就係其實華人教會係細啲嘅，華人教會係細啲。我唔認識人數嚟講，人數因為我哋冇即係話係 mega church 咁樣嘅中華人教會。都點講咧？比較嚟講係可以咁講，但係喺大溫哥華而家，譬如喺咩南本南比有間有2000幾個係講國語嘅。嘅基督徒去咗間教會，咁另外嘅浸信會都有幾百個，都唔算係細啦。即係我哋講緊加拿大，因為美國唔同啦，因為美國人數更多啊嘛，係咪？但係加拿大得個40 million 人口啦，係咪？咁所以係咯，咁所以比較嚟講，咁教會當然係所以比較嚟講係縮細啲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加拿大嘅巨大教會最多都係幾千人，但係美國有幾萬人，即係你唔可以咁樣比嘅。咁所以對於華人教會嚟講，400幾個人都已經算係一個中型嘅教會。咁比較中細型就可能200幾個人啦，係咪？咁細型就覺得120個人左右啦，咁樣係咪？因為我都有探訪過好幾間啦，華人教會啦，我諗10幾間都有探過。咁其實全部嘅團個數目啦，其實都好細嘅，即係佢嘅聚會有幾多人呢？可能會話10個啦、20個啦，咁樣最大我去過嘅都可能係1至200。你講崇拜係咪？崇拜係20幾個人有時再細啲添。咁所以其實但英文堂啫係咪？中文堂係比較大啲，多啲人係咪？中文堂都有多有少啦，係啦，但係差唔多嘅歲數，近排都差唔多人數。係啊，咁其實就但係去到西人嘅教會咧，其實好多都係大致上係大好多嘅，即係好少話會揾到間西人教會係得10個人咁樣嘅。都有㗎，都有係啊，都有係啊，都係細啲係咯，因為係咯，即係咁當然即係理論上係都合乎邏輯嘅，因為首先你就睇加拿大嘅人數，咁當然華人都係叫即係 minority，即係少數民族啦，係咪？咁即係少數民族即係話即係少數民族嘅人數係比較低啲嘅，咁所以咁當然佢哋嘅教會嘅人數唔會咁。比較嚟講唔會咁多啦。咁另外一方面就係有基督徒離開華人教會會參加西人教會，但係調轉嚟講係唔會發生嘅。即係唔會有一個西人離開西人教會參加華人教會，除非佢哋開始同一個嗰個 church member 拍緊拖或者結咗婚。就係呢個就係 exception 啦。但係其他嘅情況之下咧係唔會發生嘅。咁所以咁啲人數咪係向西人教會增加咯，係唔會調翻轉。同埋另外咧就係華人教會有另外嘅特徵咧，就係佢大多數都係憑着移民嘅人
新決志信主啊，或者已經係基督徒係加入會員啊，透過呢兩個方式嚟增加人數嘅。咁所以係好比較，其實好少或者可能係做唔到另外嘅地步，就係向啲非華人傳福音或者邀請佢哋參加佢哋嘅教會。咁所以喺呢方面，喺嗰個對象嗰方面，只係限制於華人咯。咁就係唔會，因為我哋大溫哥華有個印度人、西方人、其他係咯，即係唔同民族嘅人係咯，佢即係佢都唔會參加華人教會。同埋有另外一點就係，連其他啲亞洲人都應該都唔會參加一個講中文嘅教會。我嘅意思就係韓國人啊、日本人啊、菲律賓人啊、越南人，佢哋都唔會，好少，好少。咁雖然係黃皮膚，但係都係好少。咁所以你睇下嗰個對象得個圈子咁細，係咪？同埋如果嗰個移民波嗰個 immigration wave 嘅人數比較低呢，咁就越少人會喺即係加入華人教會。咁所以呢有幾個唔同嘅因素咯。但係都係講翻，所以因為華人教會佢唔多人呢，咁所以其實佢有唔同嘅崇拜嘅需要呢，都係需要自己嘅人去幫翻手嘅。咁所以就變咗，即係有幾多人可以係幫手唱詩嘅咧，幫手彈琴嘅咧？其實唔係好多個。咁所以當有個需要嘅時候，即係自己都要揾翻自己人，即係邊個有能力幫手就幫手啦咁樣。咁反而再去到大教會咧，其實你想話有幾多人識彈琴咧？可能好多個嘅。咁所以就差唔多冇咗呢個壓力，話需要一定要揾到一個人幫到。唔係一定，即係如果我哋係講係巨大教會，即係幾千人或者1000個人以上嘅教會，咁我呢個係我會贊同你頭先講嘅你嘅觀點。但係都係有中型或者細型嘅西人教會，都係有同樣嘅呢個障礙咯，都係同樣嘅障礙。咁同埋反而調翻轉嚟講，其實我哋大家都知道呢個叫 80-20 rule， 就係喺每一個組織裏邊，大多數嘅侍奉同埋參與都係嗰20% 嚟參與嘅。咁其實呢個所謂嘅 law 咧，喺每個地方教會都係有呢個即係有呢個唔應該講問題啦。總唔知係即係有呢樣嘢發生啦，就係咁樣。咁所以西人教會也好，華人教會都係。但係你意思係你再可唔可以再解釋呢個 80-20係咩？80-20即係話，譬如假設你一間教會比較細型嘅教會，100個人，咁100個人大多數侍奉嘅呢個 output 呢個輸出咧，都係嗰20個人嚟做嘅，80個人咧係比較被動嘅，就係咁嘅意思咯。咁所以喺華人教會都係好，即係成日都見到呢個傾向，就係咁。呢個80-20係指華人教會定係所有教會？所有教會都係有呢個問題。但係一個大教會20就變咗好似好多咁喎。大教會其實仲凄涼咧，係因為你嘅人數越多，嗰個比率係越嚟越扯得越嚟越遠。可能喺巨大教會，可能係一個595啊，即係我覺得都係5%先會參與教會嘅活動同埋侍奉。大多數都係被動。你係講參與？你正參與啊，定係正參與？即係參與侍奉咯，侍奉咯。侍奉啊，所有譬如即係關於即係所謂嘅 productivity， 即係奉獻啊、侍奉啊，係呢方面嘅嘢咯。你唔係都係少數，唔係單止即係參與，唔係即係佢會去佢會去團契咁解。係咯，唔係。你意思係唔係限制於會幫手帶領咁樣？唔一定係帶領，即係譬如你帶領又好啦，或者擔凳啊、洗碗啊，即係咁呢啲嘢啦，係咯。幫手嘅。幫手 AV 啊，即係技術團隊嗰啲啦，係咯。咁我哋可以講下華人教會同埋西人教會嗰個正道講道嘅方式都有少少唔同啦。我記得我哋以前即係傾過關於譬如禱告嗰方面啊，或者經文嗰啲字眼咧，係比較正式同埋比較我哋叫做 reverend 啲啦，叫敬畏啲啦，係咯。但係西方比較現代化嘅西方人教會咧，係可能係非正式，比較 casual 啲啦，或者係講到嗰陣時嗰個講員或者嗰個牧師會講翻自己嘅經歷啊。
或者甚至佢會用即係 first person 話咧，話即係我自己都係掙扎緊嘅。但係你唔會聽到一個華人牧師、傳統牧師話我都係掙扎緊嘅。即係除咗係用一個係好簡短嘅例子講一兩句，但係一個西人嘅牧者可能係比較詳細啲分享呢個自己嘅見證、自己嘅軟弱或者譬如抑鬱係啦，即係其他呢啲經歷咯，佢都會分享。但係華人教會係好罕見。我其實都係想翻去好講，即係關於中文同英文教會嘅分別。好，咁另外一個好明顯嘅分別咧，就係咁當然係每一代嘅教會喺家庭之內或者喺教會之內都會有代溝嘅問題，都有個 generation gap 嘅問題。但係我覺得喺加拿大嘅華人教會，再加上一個比較好大影響力嘅因素，就係唔單止有代溝，即係年齡上嘅代溝，但係有文化上嘅代溝，以至喺家庭裏邊或者教會裏邊會產生比較特殊嘅衝突咯。咁呢方面呢，係西人教會過咗一兩代應該都冇啦，但係大家可以話可能美國嘅華人教會都有相似，但係都係有嘅呢一個文化上嘅衝突。咁具體嚟講，舉個例子就係話，譬如中英文堂我哋常見嘅問題同埋衝突都係啲英文堂年輕一代成長啦，咁有自己嘅行業。就成家自己細蚊仔，但係咧喺社會裏邊，即係西方社會裏邊，佢哋係被接納同埋被尊重，佢哋有發言權。但係喺華人教會裏邊，都係好似看為細蚊仔咁樣，即使佢哋30幾、40幾歲，都係好似細蚊仔咁。例如資源嗰方面例如事工可以發揮嘅空間或者聘請一個新嘅牧者嗰陣時咧，佢哋都係冇乜發言權。咁具體嚟講，譬如喺個委員會或者執事會或者長老會裏邊，個人數嗰個比例咧，大多數都係中文堂嘅即係嘅 member 啦，啲弟兄姊妹啦，係好少係英文堂嘅弟兄姊妹。咁呢幾個因素都會顯示到點解已經討論咗呢個話題已經30幾年，就係呢個 silent exodus， 就係沉默嘅流失啦。年青人就沉默咁離開華人教會。頭先已經提起過，離開華人教會就參加西人教會，咁已經好過唔參加教會啦。但係有呢個現象咯。但係西人教會就唔會有呢一個問題，佢都有代溝嘅問題，但係唔係有呢個文化差別嘅問題。或者衝突嘅問題啦。好啦，咁我哋時間未完之前啦，我想再做一次即係一個 summary。最大嘅分別係咩咧？中文教會同英文教會係加拿大嘅中文教會。咁頭先講起即係人數relatively speaking 係少啲啦，但係主要嘅分別咧都係佢哋嗰個文化同埋係關係上嗰啲好微妙嘅嘢係有少少唔同咯。咁華人教會可能係如果係嗰個主動權咧，多數喺領袖嗰方面啦，但係唔係喺即係會眾嗰方面或者弟兄姊妹嗰方面啦。咁西人教會佢哋嗰個期望就係每個人都會自動或者自主嚟參與。咁呢個其中一個主要嘅差別咯。係咯。如果想講到有咩係可以向會方去學習嘅？咁就首先講中文向英文教會有咩可以學習咧？其實嗰個邊界個 boundary 嗰方面，其實我覺得係即係一樣，即係個好事嚟嘅。咁當然都係有弱點啦。但係個好處咧就係因為我平常都聽得到華人教會弟兄姊妹好疲倦。即係我哋睇到好多唔同嘅 evidence， 就係華人教會可能啲 uncle auntie 侍奉咗10幾年、20幾年，咁好似想早退休咁樣，要啲年輕人接棒自己都唔想侍奉啦，唔想再參與其他啲事工。咁我覺得呢方面其實
其實係來自可能自己嘅疲倦，即係話前嗰30幾個年咧之中咧，可能侍奉嘅節奏同埋嗰個 amount 係太多，太多，即係佢冇俾自己空間可以休息。咁頭先講翻嗰個邊界嘅方面，就係話，我覺得一個解決辦法咧，就係如果牧者可以同啲弟兄姊妹每一季或者每一年問下佢，單獨私底下問下佢，咁你需唔需要休息啊？休息幾耐嘅時間啊？同埋真係俾佢休息。即係我建議係唔好讓事工嘅需求嚟帶領或者指示我哋點樣做啲事工上嘅決定。即係意思就係話，我哋已經開始咗呢個事工，一定要有人參與，一定要有人幫手。OK。其實我咁樣做咧，係會讓越嚟越多弟兄姊妹好疲倦，同埋另外一方面會對於年青人角度嚟講比較反感咯。因為佢哋比較西化，好似我哋咁咧，咁所以佢哋嘅諗法就係話，我覺得我自己有感動想去侍奉，我先會侍奉。咁你咁樣逼我冇用㗎。咁遲早佢哋長大咗之後會咁離開咯，咁離開教會。咁所以我哋呢方面可以係跟西方人教會可以學到嘅一點。但係你意思係西人教會佢做呢一種壓力係少好多嘅？梗係少好多咯，係咯，即係佢唔會，譬如即係佢會比較對於嗰個人嘅邊界好敏感。如果西人教會佢去到一個地步，即係可能佢其中一個 ministry 係唔夠人咧，咁佢哋會點決定咧？佢哋崇拜做報告嗰陣時會話我哋需要人數啊，咁最後如果真係揾唔到人，可能會結束個事工咧。佢哋情願結束個事工，都唔會勉強弟兄姊妹參與。咁我覺得呢方面都係有啲嘢可以學到嘅。係咯。好，咁我哋可以講翻即係個 opposite 啦。咁西人教會有咩可以向中國人教會學習咧？頭先其實 Toby 已經講咗，就係嗰個 family feel，就係家庭式嘅心態啦。咁頭先我已經暗示到頭先雖然有個人邊界係好事，但係嗰個另外方面比較極端嘅弱點咧，就係令到越嚟越多基督徒好似有個 consumeristic。好似佢出去買嘢咁，好似一個即係返教會好似睇下教會從教會可以得到啲乜嘢，而唔係好似我哋比較傳統嘅華人基督徒咧，就係話我喺教會度可以付出啲乜嘢。咁覺得呢個心態其實而家現代嘅西方嘅年輕人係好缺乏呢個心態嘅，係唔會話我可以喺教會度點可以幫到其他人。咁我覺得呢個心態係好好嘅，同埋睇到教會係自己嘅家。我哋係好事嚟嘅。西人教會可能係缺乏呢一點，以致好多嘅西人教會嘅基督徒會覺得好孤獨，有孤獨感，好 lonely， 好似冇人重視佢或者留意到佢，唔返教會都冇人留意，冇人會跟進咁樣，係啦呢方面。我哋未完結之前，可唔可以分享一段經文係關於教會係一個家咁樣？可以。係啦，提摩太前書第5章1至2節，不可嚴責老年人，要勸他如同父親，要待年青人如同弟兄，連老婦女如同母親，要清清潔潔地待年青婦女如同姊妹。咁呢個係即係顯示到其實喺聖經嘅教導裏邊，我哋應該係彼此看待係家人。係咯，咁所以我哋喺華人教會稱比較前輩係 auntie uncle，覺得係好適合嘅，係咁樣咯，係咯。好啦，咁時間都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咁我哋下次再見啦。下次再見，拜拜。